歡迎嚟到是日新聞提要。橙天嘉禾宣布將全面停止喺香港經營嘅戲院業務，預料會喺6月29號之前停止旗下院線嘅服務。嘉禾院線喺香港經營共有7間戲院，當中嘉禾黃埔、海運戲院同埋嘉禾 MegaBox 已經於早前停止服務。49歲越南籍女子失蹤一案，警方正循住謀殺方向繼續調查，並追緝一名越南籍男子。由於閉路電視影到佢多次出入大廈並手持寵物棄置喺唔同嘅地方，警方連日到多個地點搜證。四大才子之一蔡瀾周三於香港養和醫院離世，享年83歲，不設任何儀式，遺體已經順利火化。蔡瀾於1941年生於新加坡，留學日本，移居香港發展，曾任電影製作人、作家，亦都主持過多個飲食節目。蔡瀾、金庸、倪匡、黃霑並列香港四大才子，但係前3人已經先後離世。始終會走嘅，你太掛住佢啦，就等於你捉走佢嘅靈魂啦，你唔放手佢都唔走。